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我哋而家喺荔灣區嘅芳村，今日咧帶大家去食一間已經開咗20-30年嘅園林餐廳啊，Go Go！呢度係地鐵11號線石圍塘站 D 出口。地鐵一出嚟咧就係芳村茶葉城啦。想買茶葉嘅觀眾咧就可以過嚟呢度買啦。我哋咧就先過對面馬路去呢一個方向。過完馬路之後咧，就會嚟到呢個南方茶葉商會嘅牌坊噶啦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條路一直行。呢一邊咧全部都係賣茶葉嘅店，不過大家買茶葉咧就一定要試茶。店家咧都係會俾你試㗎。茶咧就唔一定係越貴越好㗎喎，一定要揀啱自己口味嘅。芳村茶葉城呢邊咧選擇好多㗎，咩價位嘅茶葉都有。大家就可以按照自己嘅預算揀茶啦。今日咧就一路行去餐廳，一路同大家介紹一下廣州芳村嘅茶葉文化。芳村嘅地方志東校鎮志記載，南宋開禧元年，即係1205年，黎氏、嚴氏響南雄珠璣巷南遷到芳村花地之南，以種茶為業。後人繁衍建村，命名為茶教村。呢個呢，就係我所知道對芳村種茶歷史嘅最早文字記載啦，已經有成800幾年㗎啦。芳村種花嘅歷史呢，最早可以追溯到南漢時期。當時種花嘅地方呢，依家都仲叫做花地㗎。南宋嘅花農摘咗茉莉花之後，就會用綠茶做茶胚，用新鮮茉莉花熏香，重複熏香幾次之後，就係茉莉花茶啦。古法茉莉花茶都係用熏製嘅方式，熏嘅次數越多就越高級。南宋嘅時候，石圍塘呢度仲係農田同埋河涌，屬於茶教花地嘅延伸區域。芳村當時嘅茉莉花茶都係自產自銷㗎，賣俾本地嘅茶樓為主。咁去到明代，種花就係芳村最重要嘅產業啦，所以嗰陣時成個芳村都係叫做花地㗎。明清時期都係嶺南第一花鄉。我哋介紹海珠區濱江花街嘅時候咧，都有講過㗎。當時廣州係好盛行花市天光墟㗎，大家一齊去逛花市，就會帶動周邊茶樓嘅興起，所以芳村嘅製茶業咧就發展得好快啦。去到明朝萬曆年間，大概1612年啦，石圍塘附近咧就起咗五眼橋。我哋呢期影片就有介紹啦。有咗五眼橋之後，交通就更加方便啦。芳村嘅花茶咧就可以運到去佛山，而且因為石圍塘咧變咗做佛山同西關嘅交通要道啊，所以周邊嘅茶樓咧都越嚟越多。咁去到清朝13行時期，即係1757年到1842年，就係芳村茶葉嘅鼎盛時期啦。廣州一口通商，茶葉呢就係出口第一嘅大宗商品，佔全國90%以上。芳村石圍塘斜對面呢就係13行啦，水運好方便㗎，所以呢度呢就變成咗茶葉儲存、分揀、加工，仲有轉運嘅基地啦。中國各地嘅茶葉，例如福建嘅紅茶、安徽綠茶、雲南普洱，都會經陸路、水路運到去芳村。加工之後，再運到13行出口，所以石圍塘一帶呢，當時就已經有好多前店後廠嘅茶行、茶莊啦。去到清朝中後期，歐美洋人呢就覺得清香嘅茉莉花茶好飲過烏龍、普洱之類嘅濃茶，芳村茶商呢就捉住需求，大規模咁樣用低價茶胚加本土茉莉燻製茉莉花茶，因為成本低、產量大。香氣辨識度高，就變成咗外銷爆款咯。所以當時石圍塘周邊呢，就有好多小型嘅花茶作坊啦。咁依家花茶作坊就肯定已經冇晒啦，花地都冇幾多花咯。而我哋依家睇到嘅芳村石圍塘茶葉城呢，就係80年代到90年代先開始形成嘅。主要呢，就係因為旁邊嘅鐵路同石圍塘碼頭帶嚟嘅貨運優勢，所以先變成咗個茶葉批發市場咋。依家貨運優勢都冇埋，其實都開始走下坡路咯。咁行到嚟呢度呢，我哋就向右轉，
呢間呢就我哋要食嘅餐廳啦。咁喺餐廳門口前面呢係有條鐵路嘅喎，呢條呢係廣茂線，已經係廢棄咗噶啦。咁我哋而家鏡頭前面睇住嘅呢個方向一直過去呢，就係石圍塘碼頭啦。而另外一個方向過去呢，就係吳眼橋同旗香樓啦。呢期影片呢，我哋就詳細介紹過旗香樓嘅八寶鴨，非常值得去試㗎。係一間開咗幾十年，專門做八寶鴨嘅老字號啦。嗱，咁呢間呢，就係我哋要食嘅荷香居總店啦，起碼已經開咗20幾年㗎啦。之前我哋就拍過海寶灣分店嘅海鮮加工。中意食海鮮嘅就可以去海寶灣路買海鮮，買完再去加工。咁呢間荷香居總店我都好耐冇嚟食㗎啦，依家就睇下出品點樣啦。入門口嘅左邊呢，就會見到佢嘅海鮮池㗎啦。咁啲海鮮呢，種類都幾多下，睇上去呢都幾生猛活潑嘅。價錢呢，就黐咗喺缸前面㗎啦，就咁睇都係合理價位嘅，唔算太誇張嘅。咁已經喺度撈緊魚㗎啦，睇嚟已經有人訂咗菜咯。都幾生猛幾大條㗎喎，菜式咧沿途都有掛住介紹嘅。呢個咧就佢就餐環境啦，係比較農家樂嘅感覺㗎，用咗好多竹嚟做裝飾嘅。坐嘅咧就藤椅、大圓台、細圓台咁樣嘅。咁佢有好多水池嘅喎，最大嘅咧係呢個餐廳中間嘅荷花池啊。廣州荷花咧係5月中旬先會開始開嘅，所以夏天過嚟咧先可以欣賞荷花，一路欣賞花，一路食飯嘅。呢間總店嘅規模咧係非常之大㗎，咁有好多唔同嘅小池塘嘅，入邊都係養咗錦鯉㗎，咁仲會有啲噴水咁嘅裝置嘅，所以咧係好有活力㗎。坐咗就睇菜單啦，菜單咧就好清晰咁寫咗邊啲係招牌菜㗎啦。荔枝柴燒雞68蚊一隻，深井燒鵝68蚊一粒，脆皮乳鴿36蚊一隻，白切靈山土雞58蚊半隻，秘製燒排骨63蚊半件，包汁豆腐38蚊一粒。呢啲招牌菜咧全部都有配圖嘅喎。後邊咧仲有一個招牌菜㗎，富貴茶黃骨63蚊一粒。咁除咗有招牌菜之外咧，仲有其他好多嘅菜可以揀㗎。價錢嘅話咧就由38蚊到50蚊之間嘅咋，已經有好多帶肉嘅菜式揀㗎啦。佢嘅定價咧係比較經濟實惠㗎，所以吸引咗好多街坊會過嚟幫襯㗎。咁只有少量菜式咧係有配圖嘅喎，有興趣嘅可以停低度慢慢睇嘅，我就唔會樣都介紹啦，睇下啲咩比較得意嘅。例如佢有個花生芽炒魚鬆啦，43蚊一粒嘅，外面比較少見㗎。咁仲有啲煲菜啊、鐵板嘅菜式咁樣㗎，有少少嘅辣菜啦，不過大部分咧都係以粵菜為主嘅，主要咧係做街坊生意嘅。咁有荷香小炒皇啦，45蚊；花雕焗豬脷48蚊。咁仲有啲枝竹白果浸豬肚48蚊嘅。咁後邊咧係一啲嘅特價菜啊，五柳菊花魚38蚊一粒，薑葱炒豬紅28蚊。呢啲特價菜咧價格會更加低一啲嘅，越嚟越抵食添啊！咁有4款湯可以揀嘅，湯嘅話咧一例咧都係58蚊嘅，一定咧就88蚊。咁呢個最平嘅茶位咧係大廳嘅茶位嘅，4蚊雞一位，坐房咧就會貴一啲嘅。咁週六日咧同埋節假日咧就唔送嗰個包點嘅，而1至5嘅話咧就係送完即止嘅。咁除咗呢份菜單之外咧，仲有一份海鮮菜單嘅，咁寫咗啲海鮮價格㗎啦，都夠晒明碼實價啦。咁佢呢個自帶海鮮咧，同埋自帶食物咧係需要加收嘅喎，注意一下啦。咁除咗呢頁之外咧，後邊咧就係佢嘅煲仔飯啦。煲仔飯嘅話咧，佢寫咗中煲係幾多碗，大煲咧係幾多碗嘅份量嘅。咁所有嘅煲仔飯中煲咧都係43蚊嘅，大煲咧就53蚊。咁仲有其他主食嘅，價錢咧就由28蚊到35蚊嘅啫。而白米飯嘅話咧就4蚊雞一碗嘅。咁除咗煲仔飯之外咧，佢嘅薄餅都係好出名嘅喎，價錢咧就由23蚊到28蚊嘅。咁週一到週五點咗一隻燒雞嘅話咧，加18蚊就可以換購呢23蚊嘅薄餅㗎啦，平咗5蚊雞喎。咁週六日咧仲有18蚊嘅特價薄餅添啊，不過呢啲優惠咧節假嗰陣時係冇㗎噃。荔枝柴燒雞68蚊一隻，咁佢做嘅咧係玻璃皮啊，睇睇你隻雞有冇汁啦，熱辣辣㗎，真係即點即燒㗎噃。都有汁嘅，唔會太過乾嘅。咁皮咧係非常之緊緻嘅，感覺咧就幾脆下。呢個髀位可能唔明顯，俾你睇睇個胸肉位啊。呢啲咁嘅皮，太知係脆㗎啦，幾靚嘅，一定厚道嘅。雞咧就冇咩皮下脂肪嘅，睇夠就開餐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咁呢個雞髀咧就唔算太大嘅，啱好有肉食咯，試一試味道啦。
豆香喎。佢皮咧唔係嗰種齋脆嘅，佢係有少少韌性嘅，用力掹開完之後咧就會有種好正嗰種味道。嗰個荔枝茶嗰個香味咧係有喺入邊嘅，個調味咧唔會太過鹹，幾香㗎，有雞味㗎。啲肉唔會太過乾，唔會太過柴啊，我覺得幾好食㗎。係用新鮮雞燒出嚟嘅，所以啲肉咧係有雞味、有彈性、鮮甜嘅。不過呢種燒雞咧就要有少少牙力先咬得開咯。佢唔係嗰種好腍嗰啲嚟嘅，係做足運動嘅雞啊，所以就肉係比較緊緻嘅，調味唔過分，而且咧係真係有炭火香味嘅。咁佢咧係一隻雞髀齊嚟㗎啦，嗱有雞頭啦，有雞 pat pat 啦，中意食咩部位嘅人都可以滿足到啦。不過佢啲雞咧係斬得比較大件嘅，而且咧又斬得唔係好好，你睇呢度係黐埋咗嘅，就普通農家樂咁樣嘅刀工咯，唔可以要求太多咯。少少胸肉啦。我覺得佢胸肉好食過髀喎，胸肉因為比較厚啊，所以佢啲肉咧係特別多汁嘅。哇，個皮烤到係真係卜卜脆㗎，而且個皮嘅鹹味咧會明顯少少，但啱好啊，同個胸肉個雞味啊好搭啊，好調動到嗰個笑啊，非常之好食。哇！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嘅胸肉好食過髀位好多嘅雞啊！胸肉部分咧就肉眼可見嘅有汁嘅，咁佢皮咧係脆得嚟咧甘香嘅，嗰個炭火味咧會濃一啲，而且個鹹味咧會明顯一啲，同胸肉咧係好搭㗎，好帶動到食慾啊，好正啊！呢隻燒雞用嘅雞咧係舊雞齡嘅，而且咧係做足運動嘅，啲肉咧唔會太過硬，口感好好，雞味都幾濃下。嗱，胸肉部位啊都咁有汁啊，趁熱食嗰時係好好食㗎。不過佢擺凍咗之後咧，呢肉咧係會變得有少少咁啲多嘅蟹嘅，就會有啲可惜啦。所以建議大家一定要趁熱食。特別係呢個大嚿嘅胸肉啊，趁熱食嗰時真係好正㗎。佢係難以想像嘅咁嫩啊，個鹹香味又啱啱好啊，搭外邊咁脆皮咧係好正㗎。咁佢呢隻雞咧係成隻稍為醃過下嘅，所以係會有鹹味嘅，但係唔過分。係一個同荔枝茶味道好搭嘅鹹味嚟㗎，啱啱好。富貴茶皇骨63蚊一粒，咁上到嚟咧係成煲嘢咁樣㗎。8嚿排骨就擺喺個煲入邊㗎，呢個煲咧係非常之熱㗎，唔好隨便用手掂啊，真係會燶親嗰種啊。咁佢呢度用嘅茶葉咧係呢啲茶梗啊，茶梗咧就唔會有苦澀味嘅，咁係將啲骨咧插咗喺呢個茶梗堆入邊，逼啲茶香味落去㗎。咁佢個排骨咧係炸過嘅喎，咁仲用咗吸油紙嚟包住佢哋，費事太過油啊！我哋而家就拎嚿排骨出嚟睇睇啦，非常之長嘅排骨啊，所以肉量咧都幾大下㗎，都吸引㗎，炸到卜卜脆金紅色嘅，又炸又焗，味道入晒味咁樣。不過佢炸咧係炸到有少少瑕疵嘅，有少少啲多嘅窿邊位咯，係普通農家菜館咁嘅出品咯。期待味道啦，真係大嚿肉㗎，開餐！超多汁，唔單止有溫度上嘅熱辣辣，佢連調味咧都係熱辣辣嘅，有啲咁多嘅辣味嘅，好過癮嘅。咁仲有嘅就係嗰個茶嘅香味啊！咁係冇苦味冇澀味嘅，而且係好多汁嘅呢個排骨，外邊炸到卜卜脆，食落去第一啖咧，外邊真係好似薯片咁樣，係有脆嘅聲嘅，好正嘅。咁食到入邊啲肉咧，就係嗰種多汁爆汁嘅效果啊，好正㗎，個肉香味好爆燈啊！我食完之後咧，個口個圈咧係會覺得係有啲啲油嘅，所以呢個餸咧，如果擺凍咗之後，應該就會比較滯、比較膩啦。建議趁熱食咯。我覺得咧係比較有性價比嘅，幾抵食㗎，因為啲肉咧係真係好大一嚿啊，落咗非常非常之多嘅茶葉梗嘅。咁茶梗咧，佢係嗰茶多酚咧係會少一啲嘅。咁平時如果係話飲茶啊會唔舒服啊、胃痛啊，或者係心跳得快嗰啲人咧，其實食呢種用茶梗做嘅菜式咧係唔怕㗎，因為佢茶多酚比較少啊，唔會引起你嗰種不適㗎。咁又可以感受到茶嘅香味嘅，都幾好㗎。但就唔建議攞嚟沖茶咯，茶梗沖茶會有陣土味㗎，好俗嘅個味，唔夠清香嘅。但係整嘢食咧就冇問題啦。鮑汁三水豆腐38蚊一粒。一共咧係有8嚿豆腐嘅，中間咧就有好多嘅菇啊！咁睇睇呢個豆腐啊，外邊咧係稍為
煎過咁樣嘅，比較脆嘅金黃色嘅豆腐，灑咗好多嘅葱花，個樣咧係幾靚下嘅，打咗個芡落去嘅，都幾結嘅個芡，亦都係金黃色嘅，試試嘅味道啦。好大嚿豆腐，聚手㗎。外邊係煎到好脆嘅喎，食落去真係好似有薯片嗰種脆嘅感覺嘅喎。入邊咧佢個豆腐係蛋香味㗎，好軟、好嫩、好滑、好食嘅。同嗰個汁咧，即係你睇顏色會覺得佢比較重口味，其實食落去咧係比較清淡嘅，好香㗎。就算唔點飯咧都係好食㗎呢個餸。佢味道咧係有少少似日本豆腐嗰種咧，所以係有蛋味㗎。嗱，質感咧係咁樣嘅，睇上去咧氣孔係有啲嘅，但係其實食落去咧感受唔到佢嗰種可能出現嘅粗蟹嘅，真係好嫩好滑㗎，好食啊！冇嗰種豆青味添，幾正啊！呢個豆腐冇乜大問題喎，係大人細路仔都中意食嘅味道啊！試一試佢中間呢菇片啦，嗱，切得比較薄嘅，比較均勻嘅。睇個樣咧比較似係用乾嘅菇反咗出嚟，再切到咁薄嘅，咁亦都係浸喺呢個芡汁度嘅。軟滑啊，不過冇咩菇香味咯，主要係感受嗰個醬嘅味道。菇我覺得唔出彩喎，普普通通，多咗一樣唔同口感嘅嘢食下咯。佢呢個菇咧，佢唔單止口感係敗筆，佢味道咧都係敗筆，佢係落咗好多好多味精落去嘅，一食落去成口都係嗰個好假嘅鮮味，嗰個味精味喺度，好得人驚嘅。所以呢個菇咧係差到可以拉低豆腐嘅水平嘅。椰絲薄餅18蚊，呢個咧係買咗一隻燒雞就可以加18蚊換購嘅原價值23蚊嘅薄餅啊！咁我哋揀嘅咧係椰絲口味嘅，屬於甜嘅薄餅咯。份量係比較大嘅，俾你感受下。呢個只不過其中一小塊嘅份量啫，所以成碟嘢咧係好大嘅。咁稍為夾起身咧，就已經 feel 到佢外邊咧係好脆㗎啦。嗱，金黃色嘅烘過嘅，而且咧係兩面都烘過㗎啦，背面係咁樣嘅。油漬咧就唔算明顯嘅，咁我食上去咧應該唔會好油膩嘅。咁睇睇佢餡啊，我見可以咁樣，偷窺佢餡嘅。嗱，椰絲嘅話咧都幾多下嘅，白色呢就椰絲啦。睇完啦，咁我哋就係試味道㗎啦，還原一下先。好，開餐。好食喎，比想象中好。甜甜地唔過分，有椰子香味。咁椰子嘅口感咧，一絲絲嗰種咧係表達得出嚟嘅。外邊係煎到夠晒脆嘅啦。但佢上面呢層咧係非常之脆嘅，見唔見啊？實正嘅脆啊，而且唔會太過厚嘅。俾你睇睇個口薄啊，咁樣薄薄地嘅，食上去咧第一啖就好似薯片咁，非常之脆嘅啦。咁入邊咧係有好多好多嘅椰絲餡嘅。咁佢啲椰絲咧係真係有椰子香味嘅，唔係淨得個樣嘅，所以都幾好食㗎。仲會有少少嗰種果肉嗰種咧，椰子果肉嗰種啊，嗦嗦聲嘅口感啊，個質感咧實得嚟係好正嘅，好食㗎，椰子味濃郁啊。咁呢份調味咧係唔過分，有少少嘅甜咧，加椰子香味，所以係幾好食嘅。唔開發票咧係可以送人頭一個大包嘅，咁我哋兩個人嚟食飯，梗係送2個包啦。咁今日嘅包咧，中間係有粒金黃色嘅點嘅，睇睇係咩包啊？哇！係呢種流沙包喎，餡料咧係比較多嘅喎，咁個包咧都幾鬆軟，金黃色嘅有光澤嘅餡。我中意食嗰種，我中意食嗰種啊！呢個包幾好食啊！新鮮蒸出嚟嘅包咯，包皮夠軟腍腍，入邊嘅餡咧夠晒流沙，係真係有放鹹蛋黃嗰種有沙嘅質感嘅。其實係一個甜嘅餡嚟㗎，幾好食㗎！呢個流沙包我中意啊！你睇咁多餡喎，金黃色流晒油㗎。呢度啲餸咧就真係大件夾抵食咯，份量好大啊，好難得咁樣。我兩個人咧戰鬥到已經差唔多飽啦。先咁樣嘅戰績啫，係咪有啲過分呢？所以大家嚟到一定要適量點菜啊，份量太大啦。其實咧就真係幾好食下㗎，只不過想食晒佢有啲難度咯。食飽就埋單啦，5個餸2個人嚟食，一共咧係使咗195蚊嘅，食得好飽啊，擺到褲長，打包咗好大袋嘢，唔單止宵夜有啦，我覺得其實早餐都有添啦。咁荷香居咧，其實性價比真係好高㗎。
佢係類似農家樂嗰種模式啊！啲餸咧係大件夾抵食，而且咧係大大啖，全部都係肉㗎，真係可以令到人食到好滿足㗎。咁今餐之中咧，最好食係佢嘅燒雞同埋個茶黃骨啦，比較有特色，而且有記憶點啊！個餅咧同埋個豆腐咧都唔差嘅，只不過就覺得比較常見咯。其實佢呢度嘅出品咧係屬於嗰種睇啱邊樣都可以點邊樣噶啦，冇咩大毛病嘅，只不過就係嗰啲比較特別少見同埋嗰啲比較常見嘅區別嘅啫。咁呢間荷香居咧係位於芳村嘅，聽上去咧就好郊區好村咁樣。其實佢距離永慶坊咧就2個地鐵站嘅咋。如果而家單程計下，先2蚊雞嘅咋，其實好方便噶。咁如果係夏天過嚟食嘅話，仲正啊！開滿荷花，到時一路上景一路食飯，哇，正啊，一流啊！咁今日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身邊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咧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！好重啊〜